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啊，多倫多地產經紀。今日帶大家睇一間好靚嘅獨立屋啦。我哋而家就喺 Victoria Manor，即係喺 Cathedral Town 隔離嘅啫。咁呢個大概係Woodbine Major Mac 嘅北邊少少啦。我知呢度出404幾分鐘嘅啫喎。係啊，好方便㗎。咁呢區咧都好靜，變咗靜中帶旺啊。咁而家我哋睇呢間屋咧，就係 Monash 呢個發展商啦。我知佢嘅出品咧係必屬佳品喎。係啊，佢入到去咧，覺得個間隔設計依樣都好用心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呢個位咧就係冇行人路啊，咁變咗入邊雙車房泊2架啦，出邊咧泊4架噶。哇，真係唔錯喎！係啊，咁泊6架車嘅。同埋我想問價錢吸唔吸引先？非常吸引，而家俾你睇下啦。OK， go。MC 睇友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會同大家多倫多睇唔同嘅房屋。如果對我哋嘅分享有興趣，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， 仲要 share 埋俾身邊嘅朋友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MC 睇樓團嘅頻道咯喎。嗱，今日我哋睇呢一間屋咧，我哋要欣賞佢個間隔非常之好。嗱，我哋入到屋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哇，有一條旋轉嘅樓梯上去樓上㗎，好舒服啊呢度。係啊，好高，呢度個樓頂係2層樓嘅高度啦。咁跟住咧呢一度咧係有少少弧形咁上去咧，有一個氣派喺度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入屋嘅時候咧，呢邊咧就係一個 powder room 啦。係啊，嗱，佢咧其實咧佢係用咗少少頭先樓梯底嗰個位置咧去做嗰個。係啊，咁你就變咗嗰個盡用嗰個空間啊嘛。嗱，好啦，咁呢一邊咧就係個 closet 啦，咁又係攞入屋除褸掛褸嘅地方。好，我哋繼續入嚟啦。咁頭先我哋 enjoy 完嗰2層樓嘅高度啦，咁而家咧入到嚟咧就見到首先係飯廳嘅位置啦。係啊，好歸一啦。係啊，非常之歸一。咁而家擺咗6人台啦，咁其實兩邊都可以繼續坐啦。咁後邊咧有2隻窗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就算擺咗張台之後咧，其實咧都好寬闊㗎喎。冇阻住條行人通道啊。係啊，即係唔會話哇擺完張台之後已經冇路行啦，要打側身咁，唔會發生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再入嚟嘅時候咧，呢度有一個位嘅。我覺得呢個位咧攞嚟擺一個酒櫃都 OK 嘅。都係喎。係啊，一路食飯就一路我哋今餐飲開邊支好呢咁樣，咁你食飯嘅時候咧就喺嗰邊煮飯，但係我哋望咗呢個 great room 先，咁咧呢一度咧有個 fireplace 啦，你可以想象嗰 set sofa 呢度一嚿，呢度一嚿，呢度其實如果你要擺咧可以繼續擺嘅，同埋咧你睇下呢一個茶几嗰個 size 啊，佢個 size 咧。係已經可以反映到呢一個 family room 咧係有幾大啊？幾寬闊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好舒服，即係唔會好逼傑，好逼傑，冇呢件事發生。同埋我中意咧後邊咧有啲欄咧，就係變相間咗個 family room 有幾闊嘅。係啊，同埋咧你有啲欄喺後邊咧，唔係一幅實嘅牆咧，嗰個空間感咧又再大啲啦。咁而再後邊咧就係個 backyard 啦。backyard 啦，全部都係玻璃，係啊。我哋一陣間睇個 backyard，因為咧我哋要繼續呢一邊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breakfast area 啦。嗱，你睇下好寬闊嘅，好闊啊真係。係咪啊？好啦。咁啊，煮飯喺邊度煮咧？就係喺呢一度啦。咁你可以見到白色嘅櫥櫃，呢一度有啦，呢一度有啦。好多櫃喎，真係。一路過去係有啦，下邊固之然有啦，呢度都有噶。好啦，咁你話，哎呀死火啦！我有好多嘢要擺噶，咁咧呢一辣嘅櫃都唔夠我擺啊，咁點算咧？跟我嚟啊！哇！呢一度咧。個 size 咧，甚至乎係可以有個 pantry，係咁大個 pantry 喺度噶。喺廚房有 walk-in closet 啊。係啊，好啦，咁你話，哎呀，咁嗰度有道門，咁呢度又有道門喎，咁呢道門做咩嘅咧？會唔會喺第二個 pantry 咧？梗係唔係啦。睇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 mud room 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呢一個咧就係車房入口啦。係。洗衣機、乾衣機有個。counter top 喺度啦，咁有晒架啦，而呢度咧就有一個closet 喺度啦。其實好實用嗰啲嘢咯。係啊，不如咧大家一齊同我睇一睇呢一個嘅車房。咁雙車房咯，有咩特別咧？伸個鏡頭出嚟睇下。咦，係啊。嗱，佢個高度咧係可以俾你晾起啲單車喺上邊噶。同埋掛得好整齊咯，煮啲嘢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靚啊。
可想而知，其實咧佢哋住呢間屋嘅時候係非常之錫屋㗎。係啊，好靚啊，每樣嘢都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睇完咁靚嘅客廳、飯廳、廚房，咁不如我哋睇埋個 backyard 好冇啊？好啊，好啊。都好開心㗎呢個位置。今日好陽光。好陽光，所以跟我出嚟啊！我哋好耐冇咁樣曬過啦，出嚟啊！好啊。嗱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 deck 喺度噶，嗯。咁咧跟住咧，哇！如果你話我怕曬啊咁，捐入呢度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話，哎呀，我想行下草地啊咁，嗱，走落去就得噶啦。有落去種下嘢。係咯，所以係好舒服啊！好啦。咦，咁我哋不如順便行落條樓梯度啊。好啊，跟我嚟睇下咩地方啊。其實向下喺 main floor 向下就係 basement 地方啦。咁我哋睇下個 basement 咧係點做嘅。好少 basement 咧咁開揚嘅 basement 啊。係啊，即係好多時咧就一條樓梯落去就黑掹掹咁啊。你睇下，你落咗嚟之後，你擰轉面望下，向翻上望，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嗰排窗啊？即係所以有陽光入到嚟 basement 嘅。係啊 ，basement 係有陽光嘅，而呢一度咧就係可以睇電視嘅地方啦。咁嗱，我想大家繼續過嚟呢度睇下呢個廳啦。咁而家入邊咧，嗱，你望下入去啊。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 storage。呢一節咧就係未 finish 嘅，未 finish。係啊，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呢節未 finish 嘅 basement 咧係好大嘅，除咗佢個 size 大之外咧。佢個窗都好大嘅，好大嘅。係啊，咁即係話咧，只要咧你輕輕簡單 finish 咗呢度佢咧，你可以將呢度變成一個睡房啦。呢個做睡房，頭先出邊嘅做廳，出邊就係個廳啦。咁門已經幫你做好咗啦嚇，咁你只要裝修咗呢度佢，咁就已經有多個房啦。咁隔離仲有啊？咪？係啊，等你出嚟先。咁跟住咧，好啦，咁呢度有廳有房未有？係啦，咁點啊？要咩啊？要洗手間。好啦，跟我過嚟呢邊。呢邊係未 finish 嘅喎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呢度已經 rough in 咗呢個浴室嘅位置啦。咁其實窗係啦，簡單將佢間咗佢做個 bathroom 啦，收埋啲 furnace 啦。咁呢度已經係bathroom 即係我左手邊呢部分咧做 bathroom 咯。係啦。中間個房仔做 furnace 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你就可以做 storage 啦。係喎。係咪啊？又係好時正嘅喎。係啊。做 storage 再加埋個電錶，中唔中意？仲未睇房喎，你已經好中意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好，咁我哋不如再上去睇房啊。好啊，跟我嚟。Okay。哇，好啦，我哋上到嚟2樓嘅位置啦。嗱，一上到嚟你會見到，首先唔好講呢度住，講呢度先。係。呢度已經有3隻窗啦。好開揚呢啲位。好光猛啊！佢光猛到佢要落窗。落窗，如果唔落窗仲光猛。係啊，好啦，咁跟住呢度繼續係有窗啦，所以呢一層咧就可以一路掃過去呢一陣見到咧就係全部都好光猛嘅。即係2樓咧，其實就算唔開燈咧都好光猛。係啊，咁上到嚟咧就一個。哇！佢直頭仲可以有一個位置俾你休息下，係啊，咁你可以擺凳啦，或者擺設啦咁樣。嗱，呢一層咧係有4間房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逐間睇啊。一上到嚟嘅第一間咧，你會見到呢度係擺咗張 queen size 嘅床啦，3隻窗，好大啲窗。床尾仲可以擺到凳啊，擺茶几啊。呢邊可以擺書台啊，所以你話幾闊呢間房？係啊，嗱，我成日覺得有晒家私咧，大家就可以想像到嗰間房係有幾大，雙門嘅 closet。係咯，呢邊仲有位啊。係啊，仲可以有位，你中意繼續擺嘢都得嘅。係咯，係啊。咁啊，好啦，咁我哋睇完第一間啦，咁我哋睇下第二間。好。係嗱，第二間咧比頭先嗰間係更大㗎，你會見到一張雙人床，兩邊床頭櫃、書台。仲多一張可以擺 sofa 仔，都好闊落啊！係啊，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有個亦都係雙門嘅 closet 啦。好啦，咁2間房咯喎，咁佢哋用嘅 bathroom 咧就會係呢一個啦，就 share 呢個啦。係啦，咁有浴缸、有 shower、有星盤、toilet 咁樣啦。因為呢間屋唔係新屋咧，咁所以 design 都有啲即係當年睇得出嘅嘢啦。係啊，但係咧
亦都感覺到佢用嘅料咧係非常之靚。譬如你踩緊嘅 hardwood floor 係好靚係啊，全屋嘅全屋 hardwood 都 floor 靚，都好靚。好啦，我哋睇第3間房，亦都係 share 頭先個把款嘅。咁呢度擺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，雙門 closet 啦。咁其實好闊嘅，你見到床頭櫃側邊仲有一大個位。係啊，如果真係你話，即係每間房都要擺張書台嘅，其實都做到嘅。係啊，咁好，我哋睇下第4間房。第4間房，噔噔係雙門啦，French door 係啊，咁入到嚟 king size 嘅床啦，係啦，兩邊大嘅床頭櫃。咁好啦，你見到呢度有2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平排啦，亦都係個 size 都唔細喎，係咪啊？好嗱，呢一度可以擺張梳化茶几，綽綽有餘啦，係咪？咁入埋嚟啊！好，呢度咧就個 bathroom 啦，double sink啦。浴缸啦，轉彎嘅窗啦，好光猛啦 ，shower 啦，齊晒啦，係啦，兩邊嘅窗，所以好光呢度。係啊，所以呢間屋咧，我係覺得佢光猛咯。係啊，佢個間隔好靚啦，即係唔會舒服啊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？睇一啲屋咧，入到去你覺得我張梳化擺邊度好咧？佢好似好大，但係我個餐台又唔知擺邊度好咧。張床點擺好咧？咁嗱喺呢間屋咧係唔會發生呢樣嘢嘅喎。咁不如我哋落去做一個 summary 啊。好啊 ，OK。好啦，啱啱睇完呢間咁靚嘅獨立屋係咪啊？雙車房獨立屋。哇！我好中意個間隔，因為咧真係越睇得多咧，就越知道唔係每間屋咧擺傢俬咧都可以擺得咁歸一嘅。係啊，即係一入嚟咧，見到個氣派咧係雙層嘅樓底啦，有個旋轉嘅樓梯上去，跟住入嚟咧就有個好靚嘅飯廳啦，跟住再之後入嚟仲有客廳啊、廚房，好歸一嘅樣都係咪啊？係啊，同埋咧我好中意嗰個 backyard 啦，佢可能因為今日陽光又非常之充足啦，咁有草地，亦都有 deck 嘅地方啦，咁亦都有瓦遮頭嘅地方，然之後再落個 basement 咧係好光猛咁樣去落 basement 嘅。因為佢後邊咧係好多窗口啊，落地玻璃啊，加埋個門可以出到 backyard，全部落地玻璃，咁所以成間屋係好光猛啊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就樓上嘅睡房位置啦，上到去會覺得雖然4間房，但係你唔會覺得逼傑，就算甚至乎上到去嗰個 corner 位咧，你會覺得呢個位都幾舒服㗎喎，擺張 sofa 喺度坐都 OK。完全唔覺得逼嘅，每一間房都好大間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擺完個 queen size 之後，擺兩個床頭櫃，仲可以有地方擺 sofa 啊，擺梳妝台啊、書台咁樣。係啊，仲有啲書台係大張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好舒服呢間屋。係啊，咁另外即係你講話儲物啦，廚房入邊仲有個 pantry，可以擺咗咁多樣嘢喺入邊。樣嘢都收得好靚嘅，譬如廚房側邊咧就係落 mud room，再落埋車房。咁有時咧買完餸一翻嚟就拎入廚房啦。係喎，咁其實即係講下，呢間屋嘅設計真係唔錯喎。因為 Monash View 嗰陣時咧，佢全部嘅 design 都好靚嘅呢間。唔怪之得啦。係啊，咁仲有喎個 basement 咧，我未計 unfinished basement 嗰部分喎，可以做到一間房，一個好靚嘅 bathroom，仲有 store room。即係佢而家整咗個客廳俾你啫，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用埋嘅，又多一層㗎啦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如果真係要 finish 埋個 basement 咧，係一件好簡單嘅事。係啦，咁你多千幾尺用。車房啦，係啊，車房嘅雙車房，又高樓底啦，咁入邊掛好多用具啦。你見而家屋主係掛咗單車喺天花板，都唔會頂住其他嘢嘅。即係話個車房都好有高度。係啊，咁仲有張 driveway 咧，冇行人路，咁你泊車嚟講咧，你就唔使驚攔住行人路啊。係啊，哇！真係一撚嘴咁講咗好多呢間屋嘅好處啊！好多時咧，啲人咧，譬如話有行人路冇所謂啊，我避到佢咧。但係如果你泵把晾住行人路咧，佢鏟雪機過唔到，佢就抄你牌㗎啦，咁唔好啦。咁所以呢啲有時少少嘅 detail 咧，就我哋睇得多就會知㗎啦。係。咁呢間屋其實我哋而家身處喺咩位置咧？我哋而家嘅地理位置咧就係喺呢個 Woodbine Elgin Mills 以南啊。咁即係 Major Mart 以北啦，咁如果嗰度有間酒樓啦 Canadian Tire 嘅後邊嚟嘅，咁好方便。譬如我一出404咧，5分鐘落到404嘅啦。咁如果就算我唔落404啊，我行 Woodbine 直落都係10分鐘、10零分鐘落到 Fish Market Place 啊、大統華啊，全部都有齊㗎啦。交通方便，配套亦都一流啦。係啊，咁校網咧，小朋友亦都係入聖愛克遜喎。
咁就 Kristen 啱啱今年先好似攞咗頭3名，全安省頭3名喎，都難得㗎。係啊，咁哇真係好心動啊！可唔可以再俾多啲我哋好想知嘅資料我哋？我未講開價啊嘛，係啊，佢而家開價咧係158,800啊。咁呢個價錢咧，如果要間雙車房靚裝修，唔好話靚裝修啦，間隔好，因為呢個冇得改嘅間隔，真係要揾多啲。即係睇多啲，跟住周圍睇啦。好啊！如果有興趣嚟睇呢間屋嘅，同我哋make個 appointment 啦。係啦，可以揾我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